元朗南發展區呢一間全新分層村屋，大路邊位置唔使入村，未來增值仲有得睇。聽我講完，你實心動。首先講位置，元朗南依家發展得越嚟越旺，交通都越整越好。呢一間仲係正大路邊，唔使兜入窄巷，返工返學、深夜收工都方便到避。全新分層特價發售，仲要係全新裝修，牆身、地板、廚房、廁所都係新整㗎。搬啲家私入去就住得，慳晒裝修錢同時間。客廳鋪咗靚仔嘅大理石紋地板，光猛企理又易打理。日頭陽光直入，客廳唔開燈都夠光猛。客廳另一個角度，旁邊就係廚房區域，間隔分明。跟住睇3間睡房，設計採光通風一流，望出去仲有綠油油嘅樹景。間隔靚仔，大到可以擺到一張 king size 大床，再加個大衣櫃。最後一間房，空間闊落，靈活度十足。廚房全新廚具，儲物空間夠多。廁所裝修新淨企理，連埋儲物櫃俾你。上天台望望，空間闊落，夠晒開揚，望出去仲有遠遠嘅山景。擺張台燒烤或者種幾盆花都得，真係寫意到極。呢一間全新分層仲做特價發售，加上元朗南發展區嘅升值潛力，呢個價真係抵到爛。大路邊唔入村，全新裝修，空間夠用。無論自住揾個安樂窩，定投資收租等升值，都係元朗少見嘅筍盤。呢個單位你又覺得點呢？不如打個電話嚟置業家，約個時間實地感受下。如果想留意更多村屋新盤，記住 like 咗條片 ，share 俾你班 friend，再 subscribe 我哋置業家個 channel 啦。